今晚嘅主角古天樂先生。好，哇！我都未試過 hold 咁大嘅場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游學修。咁我啱啱咧就喺後面都問咗阿古天樂先生咧，佢都話：我話你對上一次要對住咁多人講咁耐嘢係幾時啊？佢話冇。咁所以咧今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對我嚟講。咁啊歡迎啦，我哋嘅焦點演員古天樂先生。首先咧，我想開始嘅時候咧，先用一啲輕鬆啲嘅問題去開始問一問先嘅，就係咧，因為我知道啦，即係我本身認識Mr. Cool，Mr. Cool 咧佢又會睇好多網絡上嘅影片啊，佢喺訪問入邊都有提到，佢會睇好多網片啊，有60%嘅可能係一啲資訊性嘅節目，咁一日亦都會睇2套戲。咁啊，身為一個老闆，佢亦都要睇劇本啊、開會啊，甚至做演員亦都要演戲添啊。最簡單就係、其實你一日嘅時間係點分配嘅咧？你由朝頭早起身去到瞓覺，你一日係點過嘅咧？朝頭早起身就會睇新聞先，睇新聞，睇國際嘅新聞。咁跟住就，因為我日頭唔食嘢，所以我係冇呢個日頭食 lunch 嘅習慣。咁跟住，如果係唔使拍戲嘅話咧，就可能睇下嗰日有啲咩要開會啊，要傾啊。咁我通常都會盡量係用個電話傾晒佢，我又唔會走嚟走去，因為我覺得好嘥時間。咁啊，自從疫情之後更加好啦，有 Zoom 呢個世界。咁啊，有啲會可能唔使飛，喺坐喺屋企都已經開到。咁啊，跟住就會睇戲啦。咁啊，睇完戲之後又即係食嘢啦，食完嘢之後又睇 YouTube 啦。我要揀一啲我自己中意睇嘅嘢。例如咧，例如仲有半年就執笠嘅試當真。係。跟住晏晝就睇 YouTube 啦。今日都係睇電影，睇到夜晚，咁啊跟住瞓。夜晚跟住就瞓覺。咁所以你嘅食飯時間係，即係啲有人有傳聞係阿古天樂先生係唔食飯嘅，呢個係咪真？係，我係唔食澱粉質嘅。哦，即係日頭朝頭早嘅時間就唔會食嘢。係，我日頭唔食嘢，我吸血鬼嚟嘅話先。咁我想問你睇戲嘅時候，你係會唔會真係坐定專心去睇戲？係咪都要？